家出席大反台日第3場嘅公演。好多謝你每一個。做咩？好似有嘢你想上台講，好似有啲嘢想講咁。要成就呢出舞台劇，台前幕後有好多人需要多謝嘅，但係我哋都唔逐一講，嘥大家時間。因為最主要咧就係驚同事遲放工啦，咁我要多謝今次要多謝 SM Team 啦，多謝妹仔，俾我哋困咗喺首爾嘅希希園區嗰度1個月，就陪住我哋幾個彩排，好多謝妹仔。另外要多謝 DSM 嘅卡文啦。每一個 show DSM 都係卡文，咁有佢喺度地方好多。仲要多謝 ASM 嘅阿銘同埋阿飛，多謝你哋兩個。咁阿飛咧，除咗係做今次嘅 ASM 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特別嘅角色嘅，就係喺我哋第2場圓玄學院嗰一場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？角落頭8萬蚊嗰架空宅咧，裏邊有隻手嘅，就係佢嚟㗎啦，飛飛。咁今日仲有一啲朋友嚟咗啦，有阿 Pamela 嚟咗啦，有阿 Grab B 啦，每80嘅 Grab B 啦，哇，明星嚟㗎咯喎，有 Grab B 嚟，有反應喎。仲有阿天佑啦，天佑今日都嚟咗啊！多謝你。咁仲有就係我哋開場之前，我喺我嘅 IG 嗰度公佈咗就話，今次我哋嘅 dress code 咧就係格仔嘅。咁前2場都好多人嚟着，但係今日前排呢啲人有幾個哇喺嗰度 Burberry 添喎，喂！我話要格仔台布喎，係咪着 Burberry 有啲人喺嗰度都有，都有。咁我哋就喺出邊前台嘅工作人員咧，會揀選咗一位，用佢哋嘅特別嘅眼光，評審小組咧開咗會咧成2個鐘啊！即係我哋頭先一路做戲，佢一路開會咧，傾咗一個勝出者出嚟，就有一份小禮物送翻俾佢嘅。一陣間你就可以去前台嗰度話你係贏咗，咁就得㗎啦。你有信心就得㗎啦。咁個得獎者咧就係喺 Store 嘅 H25，你可唔可以企起身啊 ？H25 係你係嘛？哦，恭喜你啊！你好有信心記住啊，因為如果佢哋懷疑你咧，就取消㗎啦呢份獎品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就係我要多謝 Les Cafe 啦，因為唔講大家唔知 Les Cafe 係真係我哋今次嘅 sponsor 咧。雖然你喺海報上面見唔到佢個 logo， 但係其實係真係有佢個 logo 喺度。你試下上翻我嘅 IG 或者 Facebook 嗰度睇翻嗰啲 poster 咧，然之後放大佢咧，就會喺個椰子上面見到佢個 logo。咁都好難揾到一個 sponsor 可以願意聽我喺度鳩噏話，喂，你 sponsor 但係你個 logo 好細㗎，咁佢話好啊，咁真係好多謝佢嘅信任。咁幫襯下佢啲椰子咖啡啦 ，OK。跟住仲有就係我哋我仲有一個傳統就係咧，過往我10幾年前開始，我有啲讀者就會喺書展嗰度，我哋一齊影相年宵然之後做 talk show 舞台劇都會影相嘅。咁我第1場冇做呢件事，我後尾翻去咧有少少後悔，因為我覺得雖然我好快就會見大家啦，唔知大家知唔知？因為你個場行背脊嗰度有少少天線，唔知你哋見唔見到？雖然好快，但係我唔知會無啦啦我死咗啊嘛。咁所以我有少少後悔，於是乎晏晝開始我就決定同大家影翻相，因為我哋疫情咧停咗幾年，我諗就即係5、6年冇影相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嗰啲人咧，係可以出去前台嗰個大雞 job 嗰度揾我影相嘅，排隊冇阻住人就得㗎啦。咁但係唔想影唔使影嘅 ，OK。同埋因為咧，我唔有2個規條嘅，就係因為我驚自己會病，所以我會戴口罩啦。第二就係咧，費事阻住同事收工，所以我哋係一個光速影相嘅。你可能個感受會有少少差嘅，好似入鋪口食嘢咁嘅。唔好意思，我喺度同大家講唔好意思先，我哋係好有禮貌，但係光速影 ，OK。咁一陣見啦，等我10至15分鐘到啦。最後我哋影翻嗰幅大合照啊，因為咧頭先嗰幅相我次次都影到好忙啊，對唔住。咁
咁所以我哋真係揾一位攝影師咧，專業嘅攝影師嚟影翻呢幅相咁嘅。好，咦？又係菲菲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揾個業餘嘅攝影師影。我應該都係影得好過我嘅咁。好啦，我哋準備第三場。係咯，握手咯，或者你哋中意都可以嘅。1、2、4，未得喎。得啦。繼續得啦，唉，得㗎啦，好啦。唔該曬你哋。我都係 make sure 冇留嘅，應該1、2、3、4、5冇㗎啦，應該。好啦，咁多謝你哋嚟，我哋講完嘅話，下次見，多謝曬你哋，多謝你哋，多謝曬。馬上決裂，驚反爛隻碟。每次也會氣憤到側肩，聲言太大後一週離場直接，但遠望去又崎嶇有點膽怯。有冇咁大張台俾佢？揾唔到啊，見唔到啊！各位觀眾。